各位好，歡迎嚟到大象電視台。今日係2026年嘅3月20號啊。頭先我啱啱係經過呢個位置，想同大家講下發生咩事咧。咁就係剛才我喺對面行翻過嚟嘅時候咧，咁我行到而家呢個位咧，突然間聽到一聲巨響喎。咁就係咧呢個圍封個地方咧，上邊嗰塊玻璃係爆咗跌咗落嚟。咁好在我行到呢一個位嘅時候咧，先至爆。咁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會受傷啦。咁剛才咧就有個阿伯企喺呢度，嗰個阿伯咧佢本身係身體有啲問題嘅，所以佢行得非常之慢。就係好在佢行得非常之慢，佢未行到嗰個位嘅時候咧，嗰塊玻璃又爆咗，跌咗落嚟。如果呢個阿伯行得快，好健康咧，又會咁啱喺嗰度揼中咗啦。咁而家我哋望翻上去上邊咧，個上邊咧係一個裝修單位喎，唔知係咪裝修單位嗰度發生事，跌咗啲落嚟。咁點都好啦，我相信如果係唔小心跌落嚟，或者專登抌咗落嚟咧，都係一個犯法行為。因為如果佢唔小心跌，佢係犯咗一個小心責任；如果佢係專登，就係故意傷人。咁就希望以後大家都留意下，唔好唔小心跌咗啲嘢落去，亦都唔好俾屋企嘅細路仔抌嘢落街。咁就祝大家都生活愉快同埋一切平安啦！多謝大家。